Hello，又到我哋Two Step Ahead 嘅時間，我係 Marvin，我係阿飛啊。冇錯，到 Product Review，今日講嘅就係 Helix Case，得啦。Helix Case 啊，又係冇錯，係 Jackie Yu 嘅 Product Review。咁係乜嘢嚟嘅咧？佢就係一個嗰個叫咩啊？嗱，我哋咧即係，但可能你有睇佢啲片啦，你就知道啦，有一個嘢咧係彈簧咁樣揈嚟揈去咁樣嘅，咁即係細路仔玩具彩色會落樓梯嗰個咧，或者而家啲人玩到好勁，揈到其實我覺得可以輕輕打開睇下嗰個。另可以嘅，可以嘅。我哋嗰度冇 roll 噶嘛。我哋打開呢個啊。睇下，可以等陣先。係啊，淨係睇嗰個部位啫。好。係啦，就有可以嘢。得得。會有嘢喺中間變出嚟啦。好，咁個 routine 係點樣啦？或者點玩啊？咁其實佢呢個咧就係佢一個咁樣嘅嘢俾你睇下啦。哇，揈下揈下，跟住搭翻齊之後咧，攤下手指喺呢度倒副啤牌出嚟嘅。因為佢個好聰明嘅點就係因為呢個拉出嚟，你會見到係入面咩都冇啦。OK。係。跟住搭齊之後，好似一個2度空間咁嘅變樣嘢出嚟。係啦，係。我自己覺得老實講，就。嗱，即係 Jackie 係一個好勁嘅魔術師，係，我都覺得佢嘅諗法都好有創意，但係咧有陣時即係唔係件道具咯啱用，或者係唔啱我用咯，可以話。係嗱，即係嗱，其實講真，佢嗱我自己覺得啊，佢 close up 又用唔到。Stage 好難用喎，就唔夠好，唔知點樣攞出嚟用。冇錯，呢個拍片我覺得好好。拍片就得嘅，都拍片。雖然件事怪怪地，但係可以嘅。但係你正式場合你 situation 唔知點解要攞呢嚿嘢出嚟，你真係要好 specific 話我係玩呢嚿嘢咁樣，跟住淨係變副牌喎，同埋，但係佢係咪可以唔係變牌㗎？理論上係變牌嘅，但係佢 default 係變牌㗎嘛。係啦，咁唔知啊。係難嘅，係啦。即係我有陣時覺得就好難搞。係嘅，係好難搞嘅。係啊，即係你 cos 用唔到，同埋佢價錢又唔係特別平喎。都幾百蚊㗎。係啊，咁你就係變，其實因為市面上有好多道具可以變副牌出嚟㗎嘛。即係而家你有咩？有，即係我亂講啦。即係譬如你嗰個叫咩啊？嗰個揈出嚟一要成個牌盒。你講 sudden deck。sudden deck 啊，係啊 sudden deck。咁我覺得好睇好多，係嘛？啱嘅。即係譬如你而家用電話變又得，即係係嘛？你有好多方法。火機嗰個Ignite 嗰啲副變副牌出嚟都好多人。以前有啲即係嗰個叫 flat pad 咧，係咪？係即係扁咁。或者 3D advertising。即係你好可以變牌嘅方法，點解用呢個咧？即係我唔係好 get 到。我諗到。嗱，而家咧即係你上 YouTube 玩嗰啲彈簧嗰啲咧，其實有啲人好勁㗎。係。嗰啲。如果你係嗰啲高手，你攞嚟變咧，我覺得真係。係你混雜到咪得咯？你玩開雜技，突然間係啦，唔知點解我想變副牌。唉，但係有樣好處嘅，熒光嘅。熒光有咩好處咧？即係呢個係好處。你要知道佢嘅原理係需要啲黑暗嘅環境嘅。OK。咁所以佢熒光咧，其實係有幫助嘅。嗱，即係我覺得你咁樣諗咪舞台，即係你做舞台，你可能需要一啲 part 跳舞嘅，咁又要變副牌出嚟嘅，咁你可以用到下嘅。有更多好嘅方法，即係當你喺黑暗嘅環境之後，其實有更多方法可以變牌嘅。即係斟酌去諗下要唔要咯。但係我覺得即係拍片，我覺得還好嘅。係啊，拍片還好。Real life 玩係啊，有更好嘅方法係啦。咁我唔做啦，係算啦，即係我哋今日做唔到。講完都差唔多啦，我覺得。我評個分啦，好嘛？好嗱，我就好仁慈嘅，即係即係我都尊敬 Jackie Yu 大哥嘅，咁我呢個其實俾到5分嘅啫。5分啊 ，OK。其實我想俾4分，俾咯，俾低啲冇所謂。4分啦，我俾4分。係啦，我覺得佢個嘢就係。手工即係做工都還好嘅，咁雖然件事好奇怪，咁係啦。咪即係性價比真係4分啦，真係。係啊，即係你幾百蚊買嚿嘢翻嚟4分啦，你係5分話俾你。我俾5分啦。咁啊4.5啦，嗱，因為我又要特登整張 flip 出嚟4.5。史上啊，喂，我哋史上第1名最低。暫時啊，我哋未遇過一啲
弱啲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真係有啲問題嘅。係啦，咁但係我5分嘅原因係，我覺得係叫做一般一般啦。係啦，中意人可能好中意咧。唔係即係我覺得呢集係係咪？即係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哋唔係咩都讚㗎，係其實真嘅即係都想係即係有好嘢啊嘛。係，即係我都唔想好嘢會想買啲係啊，咩即係嘢嗱，唔係話叫你買唔買，即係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 example。係啦，係啦，係一個即係反面教材少少啦，係啦。係啦。即係對我哋嚟講啦嚇，OK。都係咯，係咯即係冇辦法好難讚到係啦我自己盡量諗盡力啦咗成晚呢個好嘅説話去講呢樣嘢。盡力啦，盡力啦。咁但係就係啦，個情況都係拍片，你中意就做啦。係啊，好啦，咁啊係咁啦，今集差唔多啦。係，今集時間去到呢一度，咁啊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